三山火水啊！今日呢間嘢，嗱呢幾個人啦喺度話咩大陸設計啦，咁大家睇下呢張嘢啦。不過遲啲啊，應該影張相，然之後擺喺條片嘅尾又會同大家講下佢講咩啦。係啦。佢有咩咁衰？啊，等陣聽佢做。偷人設計，攞人版權，1毫子都唔俾。明明就係偷人嘢，就扮日本設計。所以我哋唔想香港有朝一日就全部都開晒啲偷呃拐騙嘅商店。我哋唔想香港淪落到好似大陸買啲嘢全部都係假，全部 A 貨，全部山寨嘢。我哋要尊重版權，我哋要尊重香港設計師嘅心血，唔可以任由香港人嘅設計俾人偷。我哋唔可以任由香港人嘅錢，包括你哋嘅錢，去俾人呃。當然，你哋可以幫襯，但係你哋幫襯就咗助紂為惡，我哋係會咒你死全家嘅嚇。好嗱，呢間名創退休品，千祈就唔好幫襯。可以攞張傳單睇一睇。點解我哋今日或者計上次要再嚟呢間嘢？因為佢就係拆鬥。我哋對啲員工咧就好客氣嘅，雖然你幫拆鬥打工，你都係拆，但希望咧呢啲咁嘅即係低技術嘅即係職位，你幫襯你做第二間做惠安啊，做對面藥房啊都好啦，係咪先？嗱，呢間名創優品偷呃版面，大家攞張傳單睇睇。今日我哋就話俾人聽。呢間即係 Comic 嚇，有咩咁衰？我哋除咗嚟呢間，我哋繼續29間分店，會全部都去揾。我哋好希望大家會知道呢間嘢真係好啊！全港10創優品，7宗罪。你啱啱佢入去快啲喎。好 ，stop， 好，停先。我攞張叫你屋企人唔好嚟呢間嘢嚇。大陸嘢講完啦，好，攞翻張牌啦。咁我哋攞翻張去睇。即係佢哋應該講完啦。好。好啦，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啦。咁下一次我哋翻嚟咧，仲有佢哋幾個喺度講呢啲嘢，嗰啲人嗰啲相咧，片尾啊。好啦，拜拜。呢單嘢啦，咁而家差佬嚟咗啦，咁佢啊係都唔停口喎，啲差佬唔知道佢哋幫襯，佢話你知，佢真係 CK 就唔 CK， 真係差佬，但係佢差佬嚟係做老襯嘅，嚇，做老襯你都唔敢做到咁啊！真係冇見到人做老襯都做到咁喎，黑警。嗱，繼續聽啦嚇，聽佢講廢話。垃圾，我哋會追擊佢。就係呢間係名創優品啦，呢個大布店啦，佢係喺呢度啦。咁唔知其他區有冇嘅？咁我哋就我就唔知啊。咁唔知其他嘅人有冇影到嘅？係啦。咁差佬嚟咗喺裏面喺度行慣咁。大陸公司就扮日本嘢，抄人設計就當自己設計呢間嘢。哦，終於做嘢啦，終於唔識食花生啦！哇！我而家先知差佬係食花生㗎，浪費公帑啦嗰啲咪，咦可以仲有個警察喺裏面食緊花生喎，啊！買嘢啊？啊唔知啊，啊係啊錄緊口供啊啩，係啦咁我唔講我自己立場啦，咁。She said the shop is still the other one designer design and the police complaint. Yes. Yes, she say this is the Hong Kong. She say it's made in China and she
It's not said Japan. he Japan Japan, product. but he said they said it is China design. Oh, it's China design. It's the China people steal It's China style. steal the design. It's not a Japan style. Yes. 有幾幅街，話俾你啲朋友聽話，有咩咁衰嘅？我不自己知啦。無印良品標嚟合體，咁大家睇下高炒佢啊！我隻當然就係 Uniqlo 啦。當你哋戇居嘅。如果你仲要幫襯，第一我幫唔到你，但係你幫襯最多你自己俾人呃。但係如果佢分店開到全香港都係，到時香港就全部變晒路線。香港冇設計師，會繼續去設計嘢。點解？因為佢設計出嚟嘅嘢係會俾人偷1蚊版權費、1蚊設計費，甚至講句唔該都唔會。香港會仲有幾位偷？第時香港就唔會有任何 made in Hong Kong、design in Hong Kong嘅嘢啦，因為我哋係縱容咗呢啲偷人嘢嘅山寨鋪頭，去作惡害者㗎啦，係啱拆就賣嘅係拆裝，抄人哋嘅設計，跟住所以今日我哋話俾大家知，唔好咁笨柒啊！香港人係醒目嘅，就算佢要扮，都唔好扮日本嘢嚇。我哋聽到一輩講啦，3年零8個月嚇，好扮蘿蔔頭，幾幼稚嚇！就算話你愛國都好，都要抵制呢間名創優品，偷呃拐騙。睇個招牌，睇個招牌有知嚇。送走攞張紙單唉，再搞落去啲差佬都唔會搭佢走，應該冇戲睇啦。好啦，今次又完啦，係咁先，拜拜。係啦，咁呢個七宗罪啦，冇錯啦。咁呢個係七宗罪，係啦，咁大家聽到啦。咁然後下一幅圖呢個就係講嘢嗰個本土派啦，應該係唔知啊。咁然後之後下一張圖咧就係呢個派傳單嘅，有2個人，呢個係其中一個啦。第二個就係嘟嘟呢個，係啦。咁大家如果喺見到佢哋就係啦，好啦。咁如果中意我呢條 vlog 嘅話，就喺下面撳個 like 或者 share 出去，同埋撳 subscribe 啦。好，係咁先啦，拜拜。